Hello，大家好，我阿爸今日咧就睇下啲嘢啊，睇下先咧呢個唔理啦，開始睇下先。咦，幾多眼珠喺入邊？呢個咩啊？咁多嘅，借啲俾我用啊！我幫你冚爆佢。呢個菩提子啊！哇！你咩啊？你做咩恐怖啊？點解我瞓覺面前彈出嚟，我嚇到飆尿？呢個喂，同啱啱個一樣啫，幾多眼珠？呢個咩事啊？食得㗎？哇！呢個黐紋身黐得幾好嘅。你中咗子彈？你條脷擺咗幾多眼喎？你咧，我想嘔。咦，咩嚟㗎？食過啊！我係咁讀都讀唔到個音出嚟。得。係你咦？哇！呢個咩啊？槍嚟㗎！我識打拼音嘅啫，做咩唔打拼音咧？哇！呢個真係唔得，我要嘔出嚟。呢個芝士啊！呢隻眼生咗幾粒嘢喎！哇，咁得意嘅，雖然多咗幾粒眼，你生咗咁多粒墨嘅，淨係開口墨，仲要燒住。呢個唔啱睇喎，睇過啦你，做咩彈出嚟啊？睇過。咩事啊？我見到，喂，睇，哇，恐怖，嘔啦！睇下有冇其他。咁呢？呢條片就呢個呢，不停重複。咁呢條片呢，就暫時咁多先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呢，就記得撳個 good 啊，因為呢指甲太恐怖，我唔想睇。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，再見。